大家好，我係何永發，土生土長嘅澳門人。之前澳門從事工程工作20年，而家喺南寧開咗間馬來西亞菜 Papa Coffee 馬來茶室。經常有人問我點解一個澳門人會嚟到南寧做馬來西亞菜呢？其實我同廣西嘅緣分從2001年開始，呢20幾年嚟基本上都去過廣西所有城市，亦都做過河州政協，所以早就將廣西變成第二個家啦。當初決定離開老本行去做餐飲，原因好簡單，鍾意美食。第一間店喺成都開，生意唔錯，所以第二間店就毫不猶豫咁選擇南寧。點解選擇南寧？係因為呢度嘅天氣啦、海鮮同埋本地人好有人情味，令我諗起澳門。南寧人好包容、好熱情，海鮮又多，做東南亞菜最適合不過。而且東盟博覽會個永久舉辦地喺南寧，本地人所以接受東南亞口味嘅比較容易接受。而且比起北上廣深，呢度更加有性價比，因為鋪租便宜啦，人工又平啲啦，人口又唔少，有900萬人，所以呢度係好有潛力空間嘅。所以開鋪之前1個月，我同我哋嘅土生土長馬來西亞華人大廚就喺吉隆坡住咗1個月，試過100間嘅美食，所以覺得邊間鋪頭最好食、最地道嘅風味，我就完完整整咁帶翻嚟中國。至於我哋嘅裝修，係還原翻當地馬來西亞茶室嘅風格，加上我哋嘅門頭係1比1還原當地嘅建築物嘅，咁希望完完整整從裏到外，將馬來西亞嘅風格帶到南寧。講到個 Papa Coffee 個名點樣得嚟嘅呢？呢個係有一段小故事嘅，就係開業之前有3日3夜，我同拍檔不停想超過100個名，都被註冊咗。咁後尾我哋諗住，試下用英文就改咗 Papa。其實 Papa 就係爸爸嘅意思。英文 Coffee 咧 ，Coffee 同馬來西亞語咧就係咖啡嘅意思，所以 Papa Coffee 就會聯想到個畫面就係一個爸爸沖緊一杯咖啡，咁又溫馨又容易記住，又溫暖。有人問我喺廣西發展最大嘅收穫係乜嘢？我覺得唔單止係對生意嘅認可，更珍貴嘅係呢段跨地域嘅感情。廣西係一個充滿希望嘅地方，只要你有想法，一直堅持，廣西一定有你發揮嘅舞台。而我一個在廣西扎根的澳門人，想用一杯咖啡、一桌好菜，把這裡的真誠和機遇講給更多人聽。